係啊。拜拜，推高啲啊，推到。推高啲啊，推高啲啊，推高啲啊，推高啲啊。好靚。再高啲啊，再幾多高。米啊？19米啊，你。19米可以啊。應該夠啊。夠啦，好啦，俾哥哥玩啦。好啊。你幫我去後邊影下山。負責影邊邊啊？嗰邊。你負責影個山啊。上面啊？唔緊要，冇影響，好遠到時。係咪呢個啊？係啊。係咪呢個？係啊，去嗰邊啦。上啲啊？嗰邊啦，上唔上你決定。好，上啲啊。都30米高啲啊，唔影響人啊。係啊。你去到50米冇人睇到，又唔使煩大家。即係啱啱嗰個填嗰個地盤嗰度。嗰邊影，係啦。係翻喺向呢邊飛。哦。好。哦，60米。影唔到咩？影唔到啦，算啦。好啊，你負責影個景啊，負責係啦，呢度推上直佢。點樣我見到啊，係啦。好，直佢啦，係啦。聽到啊，佢唔係，佢要100米以上先聽唔到嘅。推高多少少啦，其實都唔係，遠啲聽唔到，聽唔到啦已經。好，拜。哦，唔得咯，高我 set 咗80幾高用。得，唔緊要啊，夠啦。哦，好啦，去遠啲啊，去盡啦，去到500米先翻嚟啊。好啊。去左邊睇山。左邊。睇山啦，樓唔睇。得，鏟過去。我睇住，我睇唔到。我哋先走啊，180米。好啦，等下影埋先，睇下過唔過到先。過唔到啊。好啊。跟住佢就會停嘅，即係意思去到盡佢會停。得，我睇先，我改過。83。好啊。冇啦，等下影完翻嚟睇下靚啲嘅，呢一睇咧。係啊。得。呢個咩嚟？我睇下鏡頭。係啊，睇下下面先。300米啫。係啊。300米80電，有排啊！你過埋佢個將軍澳啦，見唔見到左邊有個山啊？係啊，我知啊。過就過唔到㗎啦，你係睇到嘅啫，380。哦，即係高度已經限制。佢係講83限制。係啊，我 set 咗83，佢90米。飛唔到佢，仲要進多少少。係啊，而家翻轉頭，倒後影下先。幾靚啊！爭啲以為你去咗去亞馬遜嗰度。係啊。70電，75電。係啊。200米好近，200米好近。係啊。我冇啊，影一套係哇，好難寫㗎。快啲咩？係喎，老闆呢度睇下你好，玩完之後去啦。哎呀，係喎，佢哋翻嚟啦，唔緊要啦。好啦，翻嚟唔緊要啦，翻緊嚟啦。翻緊嚟啦！我又準備先，邊度翻嚟？一嚟嗰邊翻嚟。係啊。原來佢有通訊塔喎。係啊。我都唔記得喎。唔係，但係點解佢又唔紅色咧？寫有時咧。唔係，佢係公園市呢個係區域嗰啲市政。原來呢度唔俾啊，咁算咯。佢公園，佢廢市公園。大家冇留意佢玩。係啊，都係呢個位。喺呢度上面啦。等，請稍等。人唔俾玩我。唔緊要啦，冇人理啊，算啦。唔係，佢呢個係顯示話俾人知。而家好多啊，我觀塘嗰個海濱咧都掛咗呢個啊。其實佢費事嗰啲人玩。咁既然佢肯咁做，不如 block 咗就算啦。佢唔 block 啊。冇能力。佢唔係 block，佢係。我 block 咗同知，有時我睇唔到啊，我玩完先睇到。係啊。咪冇所謂嘅，咁我都揀私人地方㗎，幫你揀嘅。係啊。拜，你揮手啊！背住企呢度揮手，企向後邊，向住媽咪。好啦，來咯。好啦。好大風啊！係啊，好涼啊，又可以企喺下面涼一涼。落翻嚟啦。好涼啊！隻腳都涼啊！係啊。哇！個4把風扇勁過你嗰啲啊！玩完。嘢。搞掂。